個發球機卡嘅，係啦。咁咧就有2位同學仔 book 咗，係啦。咁佢哋好開心，打緊擲兩線，即係兩邊一人一球，咁就發揮到呢個 lap pace 嘅功能啦，係啦。咁佢哋咧都係一啲唔係初學嘅，都係一啲係啦，即係話好耐冇打又打翻，咁啊就想揾部發球機練翻下個姿勢，練翻下個哇！爭啲俾個波打到，係啦，所以咧我都要好小心，一路咧觀察住2位同學仔，咁就幫佢執下波咁樣啦。好，咁呢條片就到呢度。好，咁歡迎租我哋嘅發球機，我哋嘅發球機咧課程咧係可以有 coaching 嘅，亦都可以你哋租完租嚟2個同學或者係幾個同學一齊打都 OK 嘅。好，咁就好，條片到呢度，唔該晒。咁又從另外一個角度咧去影下啦。影埋部機，影埋同學仔。咁佢個波都係會順得比較穩定啦。咁按佢要求就一左一右啦。係啦，咁練下個正手。咁頭先都問咗佢哋嘅，你都想 keep 住咧，都係打返呢個模式，一左一右。係啦，咁都有一段時間冇打啦，咁都可能要熟習返個姿勢，熟習返個正手。我 set 咗 target 俾佢哋啦，有啲目標咁樣啦。